呢度咧又係由夏威夷，唔係由呢個台北飛去夏威夷啊。由於搭客唔多，所以好多空位啊。咁我哋咧就因為太長，咁就即係瞓低啊。咁啊拎起嗰啲 plan。由於飛到咧即係4萬幾尺高空啊，所以隻耳咧就好嗡，所以佢要捽耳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喺當日，即係應該係29號啊，就係去到呢個夏威夷3點，去到夏威夷嘅機場。咁嗰度咧就有一啲即係當地嘅少女啦嚇，即係送啲花環啊帶上去俾我哋影相。呢度咧就係嗰個大蜂坳，呢個大蜂坳咧就係2個山谷嚟嘅。呢個大蜂坳周圍嘅環境啦。呢度由大蜂坳望落去個周圍嘅環境。咁聽佢嗰個導遊介紹咧，就係即係當時日軍偷襲呢個珍珠港嘅時候，嗱呢個咧就係大蜂坳嗰個地圖啦。嗱呢度2條行車隧道，呢度就望過去嗰個附近嘅景色，好靚下，但係好大風。呢度咧就係夏威夷群島嗰個市政廳。呢夏威夷嘅街道啦。前面嗰個銅像咧，聽佢話咧係嗰個發現夏威夷群島個船長個紀念像嚟。當日咧都幾熱嘅，30幾度啊。咁但係咧佢同香港唔同。咁佢咧就好乾爽嘅，熱得嚟。但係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嘅酒店。阿思明嚟揾我哋啊，咁兩隻奶喺酒店門口，佢哋有啲窗廚喺度欣賞。我覺得思明好似瘦咗。嗱，我哋咧就當日咧就坐一隻咧叫林肯嘅汽車，咁佢呢個咧係7座位嘅，咁好長嘅。咁嗰個車裏邊有2部電視機啦，有啲酒吧啦，即係嗰啲酒杯啦。嗱呢度咧就係偷襲珍珠港嗰個紀念館前邊，入門口嘅正面。呢個就係嗰個美軍嗰個被日本炸嗰個主力艦嗰個艦。呢隻咧就係嗰個主力艦啊。當然啲人艦死咗1000幾人啊，俾佢炸，即係一炸中嗰個呢個艦嗰個儲藏軍火嗰個輻射爆炸，啲爆炸。呢度咧由嗰個館嗰度望出去周圍嗰個環境。咁佢有場係佢哋2個喺度休息啊，準備等入場睇電影。咁佢好怪嘅喎，入場咁佢咧就即係偏離第幾場，我哋都係就第5場啊。咁嗰場戲咧大概介紹整個日軍點樣偷襲珍珠港當時嘅慘況啊。嗱呢個白色嗰個咧就係嗰個
紀念被炸沉嗰個朱棣艦嗰個紀念館嚟嘅。咁我咧由岸邊坐呢個遊艇過去，好近下啫。嗱，呢個咧即係當時被炸沉嗰個朱棣艦咧，即係嗰個遺骸。呢個咧係唔係嗰個船尾嗰個炮台嗰個架嚟嘅。嗱，後邊嗰隻戰艦咧就係當第二次世界大戰結束嘅時候咧，就係美日啊喺嗰個戰艦嗰度簽和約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嗰個戰艦嗰個即係被炸沉嗰個遺骸。嗱，呢度咧有27個孔個紀念館，好簡單嘅。咁佢咧就代表咗27孔禮炮。呢度望落去下邊咧有遺骸啦。呢個咧就係當時啊，即係被炸沉嘅時候，即係嗰個陣亡嘅戰士名單。嗱，呢個咧就係 YKK 著名嘅 YKK 海灘嘅。咁佢2公里長嘅。咁沿岸咧係即係下面啲酒店嚟嘅。咁呢個海灘嘅特點咧就好鬼大浪嘅。咁嗰啲人咧就根本上唔係游水，就喺度曬太陽。咁好多人喺度滑浪嘅。嗱，你睇到遠遠嗰個咧就喺度滑浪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 YKK 嗰個酒店附近嗰啲街道。好多遊客嘅。你留意咧，嗰度2個箱啊，但係佢斬下咧就嗰個唔準過，即係唔好過。咁到個公仔咧就係即係可以過馬路，實際嗰個公仔嗰度過馬路咧，你只能夠行一橛，咁佢即刻斬，你要跑埋過去嘅。呢度咧就係嗰個我哋對出去嗰度咧，酒店嗰度，即係個河隔離咧，即係就係一個高爾夫球場嚟噶。咁啊環境好靚下。咁個湖嗰條河咧就係有人喺度爬艇嘅，唔係沙灘嚟。呢度酒店外邊，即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嗰個酒店。住緊4樓啊！嗱，有個滴滴嗰個咧就係阿歡嚟啦，我喺街嗰度影相啊，睇到唔嘛？因為佢打手勢啊。呢個咧就係 YKK 嗰度有好多商場嘅，咁呢個咧就叫皇帝鄉村。咁佢咧就本來可能係皇帝，即係當時咧就係夏威夷係一個有皇宮嘅，咁佢一個行宮鄉村。咁而家改為咧就係一個商場。呢度咧都係行出去個 YKK 另一個角度去影嘅，即係差唔多盡頭。你睇下咧就又好淺喎，行好遠都係。即係唔到嘛，但係又好大浪。咁佢咧由於太大浪咧，所以有啲地方係捉起條堤咧，俾人哋即係圍堤咧，俾人游水。
呢度咧就係我哋另一日咧就環繞整個夏威夷島啊，嗰個島咁即係喺嗰個去到個希爾頓酒店嗰度周圍嘅環境。呢度阿歡同阿思明啊。呢度就係 YKK， 都係 YKK 啊！啲人就主要就係日本人同朝鮮、南韓。喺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喺嗰個美麗華酒店啊，喺16樓，周圍咧好多白鴿啊！咁阿歡咧就喺度餵緊啲白鴿。你落一啲啦。頭先嗰隻跛腳嗰隻，跛腳嗰隻食飽咗咯，走咗咯。留翻啲俾阿思明玩啦，喂！思明呢仲得閒同你玩啦，等叫撳極佢都唔理身啊！好啦，喂，你坐低玩。你隻手停咗佢就係識㗎啦嘛？係，即係你撳。好少到啊！緊要啊！嚟緊啊！喂啊喂啊！佢一知道有食就即刻嚟㗎啦，真係咁過癮嘅真係。撳住佢就得㗎啦嘛？唔使撳㗎，你係出現 RE 咁就得㗎啦。哇！出現 RE 佢就掂㗎啦。係啊，就行緊㗎啦。佢而家都滴答滴答咁，佢都係咪行緊啊？係。好少咗啊，得翻得幾隻啫而家。緊要啊！嚟！飛緊嚟啦，飛緊嚟啦！要多啲先啊！嗰個。酒店多得嚟，呢個嘢係人晒呢啲咁嘅好多嘢。哦，快晒啦嘛！好啦喎，點生啦？哦，你媽飛緊啊！嚇？喂，呢隻跛嘅，你。隻跛嘅又嚟啊！等食咗好多啊，隻跛嘅。咁過癮嘅真係嚇！即係外國都係。哇！呢隻白色嘅靚啊，呢隻。好啦，留翻啲俾阿思明玩。仲有好多喎。呢隻唔識入嚟啦，雖然。嚟，呢度，哇！正炸落去啊！嚟。你放下邊，放上面，佢又飛晒上面啦！佢哋，等跌咗佢落去用死啊！你真係。好肥啊啲！唉，好啦。哦，識得。驚，你哋玩下咯。佢又走上落嚟啦。佢隻落嚟嘅真係落嚟喎，落嚟。
落街行啊！叫個仔起身啦，8點幾啦。依家幾點啊？咪陣間啊，好啦嘛，好啦好啦，唔好影。俾你坐嗰度掟啲出嚟咪得咯，嚟誒，唔使啊！掟啲出嚟啊！成蚊個麵包俾你食晒。打啦啩，裝個頭。哇！你死我成扎啊！呢頭，嗰頭，啊俾呢個跛腳食啊！嗰個跛腳可唔可以食啊？喂！跛腳食咗好多啦頭先。我拎埋嚟啊，唔餵人，餵埋佢啫。揼埋嚟啊！睇下佢食晒之後，知唔知我哋係冇啦？佢走唔走先？喂，我哋咧就幾餐都喺呢個快餐食嗰個自助餐。臨走前喺嗰個酒店嗰度食自助餐，唔係酒店嚟嘅，係最經濟㗎啦。4.9毫半好似，唔知4個幾。呢度咧就係夏威夷嘅機場啦。阿思明咧就送我哋去搭飛機，咁我哋咧就送思明搭巴士。就我哋去坐呢隻咧就係華信，即係中華航空公司嘅。呢個由嗰個航機度影翻去，好啊，係咁多啦。